喺開始之前咧，要多謝晒各位車友嘅鼎力支持啦。咁就購買呢一款 ASOFIX 嘅 D10啦。咁呢個暑期大優惠咧，亦都去到尾聲㗎啦。有興趣嘅朋友亦都可以預先落訂預留嘅。咁當然亦都要多謝觀眾啦，同埋幫襯過 MB 嘅所有車友嘅喺度，多謝晒大家。城市穿梭，無界探索 ，ACFix 劫出你嘅世界。喂 ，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 MB 睇車兵團。咁 A 市嘅 D10咧就出咗一隻新顏色啦，就係眼前呢一部海軍藍。今集主要咧就係嚟掃描一下呢隻海軍藍，咁啊楞黑色究竟咧好唔好睇啦？咁喺呢度咧都要多謝翻何文田嘅呢位車友咧幫襯我哋 MB 購買呢一部 D10啦。好，咁而家咧我哋即刻嚟欣賞一下。原裝套入式嘅海綿手筒啦，咁啊再加 Feepo 嘅全油壓碟剎，咁啊車把咧就用呢個全碳纖維嘅，變速器咧就用藍圖嘅 A7 嘅加減指撥，頭接處咧就係海軍藍色啦，咁佢係鋁合金嘅材質嘅，原裝亦都配有一個豬鼻啦。車胎方面咧就用咗 Kenda 嘅18寸乘 1.5 嘅車胎，咁啊菠蘿釘粒嘅。咁啊前叉方面咧就係全碳纖維嘅啦。咁呢一款就係 D10 最新款嘅海軍藍色啦。咁車架材質咧就鋁合金嘅。咁而後擔亦都係鋁合金質地嘅，咁就配呢個啞黑色啦。原裝啤領腳踏，左邊快拆，右邊緊搭嘅 50T CNC 大柄啦，再配呢個中空嘅曲柄。十速飛輪嘅齒比就11-34T， 再配原裝嘅張鏈器同埋波腳。好，咁而家咧，我哋嚟睇一睇佢嘅轉波情況究竟係點樣啦。超順滑啤領輪組啦，咁啊全車大約咧就8.7kg 連埋腳踏。原裝嘅助行輪咧就係碳纖維質地嘅啦，咁主要作用都係攞嚟晾地下為主啊。原裝鋁合金嘅座管啦，座墊就碳工碳底，表面有一陣海綿仿皮嘅物料啦。咁啊，成部 D10 嘅原裝車就係咁樣啦。咁啊，有機會唔同批次都會有唔同嘅，咁啊，只供參考啦。如果大家都有興趣過嚟 MB 度買車，亦都歡迎 WhatsApp 我哋聯絡嘅電話就係6274-0501，歡迎大家查詢，亦都歡迎大家用我哋嘅 MB 送貨服務送到去你屋企樓下交收，亦都可以嘅。憑單保養就係咁簡單。咁都嚟個投票啊！如果大家覺得今日呢一部海軍藍色嘅 D10 都唔錯呢，歡迎喺留言區落個一字嘅。最後啦，都成日聽到啲車友問呢，香港究竟使唔使裝反光板、鈴鈴同埋頭尾燈嘅？答案當然係需要啦。呢排都聽唔少車友呢話捉呢啲嘢捉得好犀利下。咁如果咁啱真係你冇裝呢，咁啊離遠見到長官呢，你就好落車推啦。好，咁今集嘅 MB 睇車兵團咧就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集再見。呢部單車係邊嚟嘅？幾錢買嘅？老實交代。哎呀，老婆你唔知啦，琴西去買牛奶，佢哋做緊暑期大優惠抽獎送嘅，運氣好啫嘛。如果牛奶暑期有優惠送單車嘅話，咁屋企暑期仲有老婆送你蚊耳仔。牛奶暑期大優售送單車，咁屋企暑期大特價，海關老婆送你蚊耳仔樓。如果中意我哋影片嘅朋友，不妨訂閱、俾 like 同埋分享出去嘅，喺度代表 MB 多謝大家一直嘅支持。